歡迎大家嚟收聽我哋教學105。今日好開心啊！我哋呢一班學生主持呢，好榮幸邀請到袁新老師嚟幫我哋介紹一下風水同埋易學之間嘅關係嘅。係啊，多謝袁新老師。多謝袁新老師。介紹下自己先啦，不如。係啊，我係 Priscilla。係，我係 Alex 啊。我係主持人啊 Carol。仲有一個。同埋我哋嘅袁新老師。係，大家好。好嘢。袁新老師啊，今日個題目咧好特別喎，風水與易，好似包含咗好多意思。大家又有啲咩見解對於風水與易呢個題目咧？係咧，首先係咪我哋應該講下，其實我自己又完全未學過風水嘅，但係對易有少少嘅了解啦。咁其實兩樣嘅之間究竟佢係點樣可以關聯到上嚟？究竟風水係乜嘢？易究竟係乜嘢咧？嗱，或者咁樣講先啦，先方便俾我哋嘅聽眾知道，你講嘅易係咩先？唔係好多分鐘以為你講緊簡易嘅啫，聰明嗰啲嗱。所以咧，我哋一定要清晰啲，因為而家我哋呢個資訊係教學嘅話，首先我哋講每一樣嘢都要俾個聽眾咧知道我哋講緊乜嘅。而家我哋講個易咧就係周易嘅易，亦都係易經嘅易。咁今日嘅主題係講風水與易。嗱，點解我哋唔係話風水與易經，唔係風水與周易咧？咁其實純粹係個題目上嘅音響啲嘅啫。咁最重要咧，其實我都今日希望同大家講下，究竟我哋去學風水，而家譬如話我哋社會上個文化多咗好多係對風水有興趣啊，或者好多生意人啊，或者好多企業公司亦都可能越開始接受去聘用一啲風水師去俾意見。但係風水呢個學問本身同易經或者周易有冇關係咧？咁今日想同大家探討下嘅。其實咧，我喺出面咧就成日睇到啲而家嘅易學啦、易經啦，或者係周易啦。咁其實三樣嘢係咪一樣嘢嚟嘅咧？其實咧係有啲唔同嘅。嗱，譬如周易本身就係形容咧係我哋喺易學裏邊嘅其中一個版本，就叫周易。因為易學裏邊咧，譬如話有一個連山易咧、歸藏易同埋周易，我哋叫做三易。三易裏邊嘅其中一種係周易。至於易經咧，就係喺漢朝之後，我哋經過咗我哋嘅天子咧獨尊儒術之後，將易學崇尚咗變咗一種經學，所以我哋有而家我哋流通嘅版本嘅啲文字咧，就所謂叫易經嘅版本。而至於易學咧，就一般嚟講就係針對所有同周易有關嘅一啲研究啊，或者著述或者經驗統稱咗，佢叫易學。咁其實我哋今日嘅主題咧，風水與易個易咧，其實可以話三樣嘢都可以籠罩，即係可以概括咗嘅。哦，咁啊易明好多啦！以前我成日以為咧，易咧就係占卜用嘅啫，即係周易入面涵蓋咧就我嚟卜筮用嘅一啲記錄。咁我其實唔知道易係我都有呢個點解，我都以為咧係可以占卜啊、預測下啲事情啊，好似而家玩緊流行嗰啲塔羅牌嗰種感覺咯。如果算下命或者咁咧，其實而家希望最想俾聽眾去學到嘅就係話一般嚟講，我諗喺市面上大家對易學嘅了解就係等於易經嘅文字。係啊。咁我自己喺網站亦都見到好多一啲好資深嘅一啲術數研究者咧，都有呢個咁嘅誤會嘅，就係我哋一講易就一定係易經，就係易經裏邊嘅譬如話卦辭同爻辭，同埋佢裏邊嘅一啲傳聞。咁其實佢哋就會覺得，譬如喺風水上覺得，亦都其實強調風水肯定係同易經冇關係嘅。我見過好多唔同嘅資深嘅一啲業者都會咁講。咁呢個當然可能每個人嘅睇法唔同。不過今日我自己就希望講下我自己嘅心得同經驗，就話風水同易究竟個關係係點樣嘅？係啊，Alice，你覺得點樣啊？你好似有啲疑問喎個樣。易學方面其實都學咗少少，咁基本上易學嘅話，其實講翻有好多都係嘅道理啊。即係其實有好多都係可以市面，譬如啲書講，其實易經係一個道理，講翻譬如人生道理，其實會唔會有另一層次講翻？係咪真係淨係道理咁簡單咧？咦，咁我又覺得得意啦！如果咁樣講，易學係講人生道理啊，咁點解同風水又會有一個咁有個關聯喺度咧？正常啊，正常啊，所以亦都我諗好多同行都會有個咁嘅諗法，就係話易經裏邊全部都係只一占筮嘅記錄。點會同風水構成關係？風水係一門好專業嘅一啲五行生剋嘅一種方式。呢度我都想同大家講下，究竟點解會有風水先？我諗大家由呢度入就開始明白風水同易嘅關係。咁或者你哋當你哋全部未學過風水㗎，咁你哋對風水嘅認識係咩啊？好大某程度上都係由坊間
裡面接觸可能係喺電視機啊，各位可能唔同嘅專業嘅風水師喺上面喺電視機度可能俾啲知識我哋，咁我哋知道嗰種嘅叫風水咯。我就會覺得風水係幫我增強運氣咁樣咯。係一個就話喺電台睇到啲資訊就叫風水，係啦，你又覺得改運係風水，改運咯咁啊，係我唔係啊！我之前咧睇下嗰啲鬼佬睇嗰啲咁嘅風水書咧，就成日話啊，會唔會係現代嘅環境學啊？點樣將啲你身邊嘅嘢調和到咧係將啲顏色啊，好似嘢係 balance 嘅係好咁抽象樣。譬如你需要啲活力嘅，加多啲橙色啦咁樣。咁我唔知會唔會係同即係環境學有關喎？